買翻舊廠喎本部。咁啊點啊？即係到例廠係冇一部做31M，所以聽日係有地鐵部。咁咪正咯。我好唔中意坐地鐵。今日得閒攞咗部正整去粗線啦。粗咩啊？19。係啊。粗咩啊？粗19咯。粗線啊嘛。咁你粗咩？邊個黐線啊？黐線。聽唔明啊嘛？你陣間搭咩啊？搭巴士啊，唔通搭的士啊？啊，多謝喎。搭地鐵，陣間搭。好。搭紅 van 都得㗎。我想你有冇搭過紅 van 馬場嗰啲嘢？好貴喎。30幾蚊啊！記住唔係小芙蓉，我屌你老味！記住唔係小芙蓉，係小蓮蓉，小蓮蓉，芙蓉月餅，蒜蓉月餅。而家嗰部3C會有個車，兩個車樣揸。下一站係富陽大廈。The next stop is Fuyao Building。下一站是富佑大廈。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請緊握扶手。我見過兩個我玩啦。呢部唔 WiFi 啊？冇呢個。所有 N34都有冇？哇！咩嚟㗎呢個？哇！喂，佢聽嘢，PV7003 2991一齊做幾多單？下次。我佢而家第3單咯，已經。玩到硬佢即喂係喎，喂你部機係呢個係 A 真係好惡毒，23A 真係好惡毒。下一站係保良局第一張永慶中學，前往鑽石山墳場嘅乘客請在此站落車。The next stop is Holyoke No. 1 W.H. Chan College. Passengers to Darwin Hill Cemetery, please alight at this stop. 下一站是保良局第一张永庆中学前往钻石山坟场的乘客，请于此站下车。请紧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. 请紧握扶手。即係我話冰糖喎，呢個真係冰糖。一齊保持車廂清潔，請勿飲食，帶走自己嘅垃圾。祝大家都可以享受舒適嘅巴士旅程啦！多謝你。Let's keep the bus so everyone can enjoy a comfortable bus journey. 其實飛唔到嘅，飛唔到咯。所以27分鐘其實差唔多。同埋呢度咁多車搭，好少人會特登搭機站。唔知其他嗰啲嘢。
點的佢。The next stop is Fushan Estate Bus Terminal. 下一站是富山村总站，请赶紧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. 请紧握扶手。自己係準時。呢部唔會輸入話場。梗係啦，已經夠晒車嘛。威蛇31508488。同埋如果佢輸入去嘅話，咁都冇位擺啦，後面都夠晒車。好，今日冇靚嘢，唔入畫場。點解冇靚嘢？威蛇31508488 K 車長要。仲有咧？除咗威蛇3150之外，其他都 MMC 嚟嘅。都好過冇啊！我有興趣咯都。賠咗33波啊！你慢慢整33波。哇！我做乜33波你嗰波係咩啊？你嗰波係咩啊？我今日揸部咩？紅的嗰啲唔啊，普通嗰啲我都唔。佢一定唔係紅的㗎。普通嗰啲舊頭啊、新頭啊啫，點解要去？蛋咧？蛋都唔啊，太普通嘅。死仆街啊你！喂，大灣前頭。咩嚟嘅？哇！難得我唔入馬場，你都唔敢賠。難得我想入啊，今日係平時唔會入嘅。我而家都唔入嘅。睇下係知蓮定苑。除非有隻突嘢啊！ The next stop is 知蓮 Nunnery。下一站是知蓮正站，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. 請緊握扶手。唔係啊，你啱啱嗰單哇！哇！啱為形實啱，都係啱㗎。
就算唔去馬場，我都會去沙田嘅。點解？追嗰部咯。TV703啊！慳翻少少錢啊！我要。即係你翻屋企啊？唔係。40啲喺度。唔係入馬場，唔係話黐線，入馬場好嘥錢啊！今日應該唔入㗎啦。但係我聽講城水好似有分段收費，0.0。係啊，部分咯，睇下個車長夠唔夠。唔係喎。哇！12分啦。我知道咩可以慳錢啊？搭咩可以慳錢？做咩啊？你用 Econ 換隻 HK 車票咪慳錢咯？冇晒啦，我冇晒 Econ 啊。HK 都好啊。搭過幾多次 HK 啊？點解唔換啲19車票咧？冇得換19車票，得 HK。你搭過幾多次 HK 啊？你自己諗下。好少。有冇5次啊？咪係咯。但係真係好貴。咩啊？用 Econ 冇半價啊嘛。你幫我換啊！我冇晒 Econ。啊嘛。上次幫人換而家吹走咗我張車票，你唔好唔記得喎。冇吹走喺啊！天石山站。The next stop is Diamond Hill Station。现在是钻石山站，请乘务请瞧 ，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請緊握扶手。係14S 係咪循環線？但我見有啲人冇落到車喎。唔得㗎。哦，俾人閪相。同埋14S 佢都冇貼嗰張通告，你話19、51嗰啲佢會貼嗰啲通告㗎嘛？又翻嚟一個。我俾次機會咩啊？咦？嗰個係。今日你張卡未睇到19。點解啊？真㗎？呃你用㗎？咁我哋去咯。搭咗19都有地監個貨櫃頭19都翻屋企。我想你搭19。係嗰隻啊！我想你搭19咯。搭完19我290差。搭纜車話你唔知咩？你幾睇啊？今日星期日啊嘛。咪咯，星期日同觀眾假期啊嘛。係。真㗎？好，就講話。係啊。係咪先？跟住你現金放半價咯，放半價現金。搭咩19呢個？我諗下唔係架特車啫。好撚想搭。你咪搭過咯。乜鬼啊？搭過嗰普通嘅喎19啫嘛。冇搭啊嘛。即刻上咗去，我又話搭嗰架有一齊。好啊。喂，今朝咪搭咗一轉咯。送錢俾小巴仔。係咪再換新車啊？依家已經 set 歪牌嗰啲小巴，set V set 歪牌。你搭 A 啊嘛，4616。不過幾正喎，今日搭一齊嚟，好正啊！117呢個。但係我同佢傾電話嗰陣，好似聽到係話請扣上安全帶。係啊，有人冇扣我嘛，係唔同。唉，今日嗰部車啊，我係第3個上車，即係佢做咗差唔多7單，先至得嗰3個下交啦。
我睇到117A 嗰份表喎。喺對面啊！係咪拍？更加10過橋，你要拍卡？梗係你抄定啲銀仔俾我，唱定啲銀仔俾我咯。你想搭嘅話咪。我幫你增值10蚊落去啊！咁快收晒嘢？哇，唔係高安喎。過橋。各位乘客，上班車已經到達鑽石山鐵路站，請各位乘客落車，多謝乘搭3S 線。We have now arrived at Diamond Hill Railway Station.